喺迪士尼嗰陣咧，我拎咗好多張貼紙啦，咁其實咧儲儲埋埋咧都唔少，咁而家咧就諗緊點樣用佢哋啦。咁今次咧就會教大家咧點樣將啲貼紙咧變成呢啲嘅磁石貼嘅。第一次整咧就整咗個 Alice 咧，你會見到咧有啲巢嘅。咁第二次整咧我就整咗一個 Olaf。咁其實呢個 Olaf 咧就冇 Alice 咁巢啦，咁所以咧就可愛好多啦。用到嘅工具咧其實咧就係首先就有呢個疊古巴達嘅張翼，如果大家係冇嘅咧可以自製，咁後面咧都會教到嘅。就有呢支嘅畫筆啦，仲有一把嘅鉸剪。咁最重要嘅工具咧就係呢塊磁石貼。咁其實呢塊磁石貼可以喺書局或者喺文具鋪咧都可以揾到噶。咁我買呢塊嘅磁石貼嘅 size 就比較細啦，所以個價錢都比較平少少嘅。備咗一張嘅磁石貼，另外咧就可以準備多一張嘅貼紙。咁而家咧你就可以度一度個位置啦。如果你係滿意嘅，咁你就可以撕出嚟貼喺上面。用手指輕輕力咧喺個貼紙周圍咧壓一壓啲氣泡出嚟啦，咁令到成張貼紙咧係冇任何空氣喺入邊嘅。如果你整完啱啱嗰個步驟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度位噶啦。用支 marker 咧點翻你想剪嘅位置啦。咁今次咧就係略剪，因為太大張啦，所以咧我就會剪咗一個正方形出嚟，跟住之後再仔細去剪。剪完之後呢，今次呢就真係仔細去剪噶啦，記得呢一定要留翻少少嘅空位，因為呢等間上膠嗰陣呢都會黏埋呢啲少少嘅空位，令到張貼紙呢冇咁容易呢甩出嚟嘅。咁而家呢就到上膠呢個步驟啦，咁因為呢我就唔想浪費呢啲嘅底紙啦，所以我就將嗰啲膠呢就擠咗落呢個底紙度。咁跟住之後呢，咁薄薄地咁搽一浸上去呢就可以噶啦。如果搽得太好嘅話呢，係好難乾嘅，咁所以呢，淨係薄薄地搽一浸就可以噶啦。當你搽好咗之後呢，咁你就會見到少少擰身啦。咁跟住之後呢，你就可以選擇自然乾，同埋可以拎去風筒嗰邊吹乾嘅。如果風筒吹乾嘅話呢，其實你吹1至2分鐘就可以噶啦。咁你會摸到呢係乾身嘅。咁搽完之後呢，都會有少少擰身嘅。咁如果你係怕真係會整爛呢張貼紙嘅話呢，你可以再搽多次啲膠啦。咁但係都係啦，搽少少一層就可以噶啦。咁當然之後呢，都係要拎去風筒嗰邊吹乾嘅。咁而家呢，就會教點樣自製疊古巴特嘅張翼。首先呢，就要加入水啦，咁跟住之後呢，就要加入埋呢個白膠漿嘅。因為呢，今次係個示範啦，所以呢，我就冇按比例嘅。咁大家呢，就一定要按翻比例啦。如果加太多水呢，張貼紙呢係會溶嘅。咁跟住之後呢，就1比1咁樣將白膠漿同埋水咧溝成咧，咁就可以噶啦。下一個步驟咧就係撈勻佢啦，因為要撈勻咗先可以用到呢一個膠水嘅。當搞掂之後咧，咁呢個膠水咧就完成咗噶啦。咁你可以試下搽上去啱啱嗰啲貼紙度啦，咁就會有多一層嘅保護作用。今次教大家整呢個小手作咧，就唔係用到貼紙嘅，係用到呢個塑膠彩。另外咧，仲用到呢支嘅畫筆啦，同埋一個嘅鉸剪嘅。另外，大家要準備一卷咧平平地嘅 MT。準備好之後咧，就可以開始整噶啦。咁今次咧就用咗呢一個小小嘅磁石貼啦，同埋呢個嘅紙樣嘅。
咁今次呢個紙樣呢，我就揀咗 Peter Pan 同埋 Tinkerbell。咁 Peter Pan 呢個呢，就會有少少特別嘅，咁我淨係需要呢佢外圍嗰個紙樣啦，咁我就唔需要呢一個嘅剪影嘅。咁因為我喺下面 cut 咗一刀啦，咁所以呢，我而家呢就用翻 MT 呢去黐翻住佢嘅。咁整好咗 Peter Pan 之後呢，就整 Tinkerbell 啦。Tinkerbell 呢，我淨係需要呢一個 shadow 呢一個形狀啦，咁反而就唔需要啱啱好似 Peter Pan 呢一個形狀嘅。接一接度一度位啦，因為我而家呢淨係想 Peter Pan 一半啦，咁 Tinkerbell 另外一半。當你填顏色上去嗰陣呢，記得一定呢要撳住嗰個紙樣嘅周圍啦。如果唔係呢啲顏料呢就會揩到隔離㗎啦，咁就會成件事就唔靚啦，同埋會有啲走樣嘅情況發生嘅。當你油完 Peter Pan 之後呢，搣翻呢個紙樣出嚟嘅陣呢，就要小心啲啦。如果唔係呢，佢揩到其他顏色嘅話呢，就會走樣㗎啦。咁跟住之後呢，整好咗 Peter Pan 之後呢，就整 Tinkerbell 啦。咁因為啱啱講過呢，我就想一半係 Peter Pan，另外一半呢就係 Tinkerbell。咁所以呢，我就用咗呢個 MT 呢係黐住中間。Pan 嘅做法一樣嘅，咁都係油晒啲顏色上去啦。咁因為我個 Tinkerbell 呢，淨係剪咗嗰個 shadow 出嚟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就將側邊嗰啲紫色嘅位置呢油成白色嘅。記得一定要撳住啦，如果唔係呢啲顏料呢就會入咗去你紙樣入邊噶啦，咁就會成件事呢就會唔好睇啦。當你完成咗之後呢，就可以慢慢搣翻個 Tinkerbell 出嚟。咁我就係由佢對翼嗰度呢慢慢搣出嚟嘅。成件作品呢就完成咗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呢次嘅分享。我係 Winnie，下次見，拜拜。